嗱，家下咧同 Coco 啊到咗呢間屋啦，非常之正喎。係啊，非常之正嘅，119方做到5房嘅，2廳2衛。咁我哋依家睇翻行到呢個廳呢個位置咧，呢個廳非常之闊嘅喎。呢張台咧擺過嚟坐個10幾個人都冇問題嘅。業主咧仲做埋呢個護牆板啦。哇，有啲些少貴喎呢個嘢。係，冇錯啦。個裝修都唔錯㗎，同埋個餐邊櫃啦，同個吧台都做好㗎啦，質量都非常之正㗎，質量唔差㗎，仲係歐派呢個大品牌嘅。歐派喺我哋大陸呢邊咧係個大品牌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呢個客廳位咧係非常之舒服㗎，我非常之中意呢個位啊。業主非常之有品味啊，全屋係家私咧都用到個檀木嘅新中式設計啊。係咪堅嘢嚟㗎？係非常之正啊，實木嚟㗎。係咪堅嘢嚟㗎喎？堅嘢嚟㗎，業主當時買落嚟用咗幾萬蚊㗎。咁啊有啲好睇喎呢啲。係啊，佢係全屋嘅家私家電全贈送啦，包括嗰個空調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啊！我係粵灣好房嘅 Kevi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oco 啊。今日咧我同 Coco 又嚟到我哋嘅自在城二期喎。咁聽講咧有個業主有套選盤非常之正喎，第5房唔到100萬嘅總價就要出啦。哇，好抵喎！幾大面積㗎？119平嘅就總價唔到100萬，仲送埋呢個家私電器添。家私家電全贈送。係啊，關鍵咧呢套屋業主亦都係得住幾個月咋。咁咪保養得好新？保養還可以啦。咁計翻個單價咧先8000零蚊咋。咁對面嘅山崎都賣緊嘅單價1萬蚊足嘅喎。係啊，新期呢個橫廳咧102方嘅，咁成交價咧係1萬蚊度啦。咁喺度咧係5房，亦都係100萬度啦。所以咧非常之有性價比。哇，真係好值得去睇啊！咁我哋去睇房先啦。OK，let's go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2期小大門啦，等我哋入去睇房。亦都好正喎。呢邊咧就係入口啦。嗱，我哋家下打咗招呼就直接可以入嚟㗎。D 卡啦，然之後咧家下係5點幾，亦都幾多人嘅喎。呢個水景真係正喎。後邊咧仲有個泳池㗎，迎客松，幾廿萬一顆喎。依家行到我哋小區裏邊啦，小區環境啦非常之乾淨啦，同埋咧佢個衞生咧都做得非常好啊！前面咧就係我哋個9年制嘅小學啦，就呢棟過去行幾步就到噶啦。我哋呢邊31棟，係100米唔到。係呢個小區咧個物業咧係3蚊2嘅，係金地物業一級之質嘅，非常之好嘅。即係除咗萬科啦、碧桂園啦，呢個咧仲係排喺前面嘅，好靚嘅。個物業咧做到非常之好啊！佢係可以幫業主洗車啦，幫你做社區護理啦，同埋幫你剪頭髮啦，好多事嘅，幫你攞快遞啦，係真係有嘅喎。講得咁好，我都想要啊！係嘛？平時咧都係非常之安靜嘅，佢係人車分流嘅，車係入唔到嚟嘅，就得個小朋友踩下單車可以喺度踩㗎啦。就小朋友咯，係大人都踩唔到咯，係幾正嘅。嗱，前面中間呢個位置咧係小朋友玩嘅地方啦，裏邊有嗰啲兒童設施啦，幾闊嘅喎，咁睇嘅喎。係嗰邊咧就係泳池咯，係咪？係成個小區一共咧就係12棟啦。12棟。嗱，成個小區咧都係圍合式嘅，中間係冇樓嘅，個間距咧係非常之遠嘅。中間冇建樓啦，呢種係圍合式啦，嗬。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小朋友嘅玩嘅地方啦，你睇而家可以睇到好多小朋友喺度玩㗎啦。玩緊沙喎。係。小區內咧仲有呢個速馬先生，嗱，買蔬菜啊或者飲料啦，都幾方便㗎。個入戶大堂咧，個1樓都係幾正嘅，都係拍卡㗎。嗱，電梯。嗱，家下咧同 Coco 啊到咗呢間屋啦，非常之正喎。係啊，非常之正嘅，119方做到5房嘅
兩廳兩衛。咁我哋依家睇翻落行到呢個廳呢個位置咧，嗱、呢個廳非常之闊嘅喎。呢張台咧擺過嚟坐個10幾個人都冇問題嘅。業主咧仲做埋呢個一護牆板啦。哇，有啲些少貴喎呢個嘢。係冇錯啦，嗱個裝修都唔錯㗎，同埋個餐邊櫃啦，同個吧台都做好㗎啦，質量都非常之正㗎，質量唔差㗎，仲係歐派呢個大品牌㗎。歐派喺我哋大陸呢邊咧係個大品牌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嗱呢個客廳位咧係非常之舒服㗎，我非常之中意呢個位啊，業主非常之有品味啊，全屋係家私咧都用到個檀木嘅新中式設計啊。係咪堅嘢嚟㗎？係非常之正啊，實木嚟㗎。係咪堅嘢嚟㗎喎？堅嘢嚟㗎，業主當時買落嚟用咗幾萬蚊㗎。咁啊有啲好睇喎呢啲。係啊，佢係全屋嘅家私家電全贈送啦，包括嗰個空調啦。咁家下賣緊嘅就係包埋家私電器啊？係啊，全部贈送嘅。咁跟住我哋嚟到呢個陽台呢個位啦，呢個係朝南嘅方向啊，坐北朝南啊。咁你望出去咧係非常之景觀都冇遮擋㗎。係冇遮擋嘅。但係個樓層係低咗少少啊。係山樓冇錯，但係個景觀唔差嘅，佢都冇視線其他事遮擋啦。對面咧係我哋個學校啦，紅色嗰一棟啦，真係學校嚟嘅，行過去就幾步路㗎啦。 9年制嘅我覺9得。年制嘅係啊，咁幾正嘅喎，買喺度嘅話，細路仔可以讀書啦，係個比較洗衣機方便位啦，全部都做晒喺度俾我哋㗎啦。直接可以使用嘅啦呢間屋。係 TCL 大品牌㗎啦。咁仲有咧，我哋由頭開始睇起啦。大橫廳，咁新房咧都賣緊呢個戶型，一模一樣嘅，不過咧係4房嘅，單價咧係要1萬蚊起啦。咁呢套咧係119平，5房嘅，亦都係獨門獨戶嘅。係當時業主買落嚟啊，去到16000蚊一方嘅，160幾萬買落嚟嘅。咁依家去到蝕咗一大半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嚟到呢個位置咧係個獨門獨戶嘅喎。咁呢個前面呢個位咧，你都仲可以擺個鞋櫃啦。細細地嘅嗰個鞋係櫃。冇錯啦。跟住左手邊係個消防門嚟㗎。首先我哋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啦，方方正正嘅光線都唔錯嘅，可以做為一個客房啦。有明窗，然之後係細咗少少。係冇錯。跟住左手邊係個玄關櫃啦，成排到落嚟嘅鞋櫃啦、儲物櫃啦係做晒俾我哋嘅，仲係歐派呢個品牌嘅。好方便喎，啲車匙啊、啲遮啊都可以擺喺度㗎。包包啦，入門咧可以放包啦。跟住入嚟我哋第二間房咧，我建議咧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嚟使用啦。哇，超級大窗，同埋呢個床係1.8米嘅新中式床啊，仲有書台非常添，之好啊。質地靚，有書台有衣櫃。係一門到底個書櫃都做好啦，跟住對面咧係我哋個公區衞生間啦，間乾濕分離都做好晒㗎啦。乾濕分離㗎，喺度沖涼啦。呢個係公用嘅衞生間，係完全唔需要改動啦，就係牆面咧，因為業主咧好耐冇住啦，冇住啦，所以有啲潮濕。後期咧翻新下就 OK 啦，補下個牆啦就就得㗎啦。唔係話好多錢啦。呢啲2000蚊搞掂㗎啦，好平㗎啦。跟住睇翻我哋呢個廳啦，佢係大行廳設計，33個方呢個廳係真係好闊㗎喎。5米幾乘以6米幾，係啊，超級正。係。跟住睇翻我哋個廚房先啦，呢個廚房係比較細少少啦，但係可以擺到個雙開門個雪櫃都冇問題嘅。長方形㗎，係嗰個消毒櫃啦、抽油煙機啦，同埋個熱水器全部做晒喺度啦，我哋根本都唔需要任何改動啦，兩三個人喺度煮飯冇問題嘅。細翻咗少少啦，我個人覺得。係咁，我去到我哋第三間房啦，業主咧係因為房間太多咧，佢就將佢設計為一個書房啦。你睇後邊一排到底嘅書櫃都做好晒㗎啦。就喺呢度寫直接下字啊、辦下工啊，非常之 OK 嘅。亦要使用嘅話，亦都可以埋翻個牆啦。係冇錯啦，跟住去翻我哋第四間房啦，真係非常之多嘅房間啦。咁呢邊咧就建議當翻個兒童房啦。係呢間咧可以作為兒童房嘅喎，呢度一排到底個衣櫃就做好㗎啦，同埋空調啦都擺晒喺度啦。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擺個1.8米嘅床，真係非常之闊嘅喎，你睇下1.8米嘅床喎，床頭櫃啦可以擺呢度啦。
真係米八嘅牆咧，仲有些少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就爭個床啦，就空調啦，衣櫃都有咗噶啦。係跟住嚟翻我哋個套間啦，主人房啦，同埋呢個一排到底個衣櫃都係做好晒啦，同埋呢個深棕色嘅床咧，都係送到俾我哋嘅，非常之正嘅檀木嘅。又係檀木。係啊，成屋嘅檀木傢俬，而且真係非常之有品味。係啊，嚟翻我哋呢個主臥嘅洗手間啦，呢個洗手間真係非常之闊喎，你比睇。個公用嘅仲大喎。係啊，裏邊可以做個浴缸都得，冇問題啊。呢得位做浴缸，曬翻咗少少啦。啊，係嘛？不過咧都幾正㗎。係，但係牆面咧都係有少少潮濕，後期補翻佢啦。唔係漏水啩？應該係個葉子好耐嘅時間冇過嚟住。係，因為佢好耐冇住啦，所以就有少少受潮啦。呢套屋係點賣嘅？葉子成心。業主誠心賣㗎，依家掛盤係100萬左右啦，仲有些少傾價空間啦。100萬嘅話就單價係單價去到8000 8000幾，幾。仲有傾價嘅空間。係，全屋家私家電全贈送。OK，非常之正喎。係啊。咁即係攞呢個5房嘅總價買即係4房嘅總價買5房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OK，我哋嘅觀眾朋友，我哋今期嘅節目分享都差唔多啦。中意嘅話就幫我同阿 Coco 點個 like 啦，幫手轉發下。我哋嘅節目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呢個咧就係2期嘅門口啦。咁行門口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交站啦。公交巴士咧去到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咧，10個站半個鐘頭就到啦。同埋我哋個沙田地鐵站咧 N187嘅，亦都係10個站半個鐘頭就到噶啦。咁我哋馬路對面咧就係我哋個新房啦，山崎啦，金地嘅山崎3房，幾正嘅喎。有啲商鋪咧都陸陸續續開緊㗎啦。充電中，電單車喺度充電。東北菜裝修緊嘅。呢邊係我哋嘅27檔啦，就比較靠呢個高鐵線啦。我哋影嘅嗰套咧就喺嗰邊嘅，最後尾嘅，即係唔關事咯。30檔嘅樓下咧有呢個蘇聯嘅超市啦，仲有呢個京東家電啦，前面仲有好多京東嘅鋪頭啊，最大間㗎啦。一條街過去咧，全部都已經係開齊㗎啦。老闆牌嘅呢個洗碗機啊，呢個抽油煙機啊，美的空調啊，軟裝館即係做軟裝嘅家機館，乜都有啊，喺度非常之靚嘅。最前邊咧就有好多嘅呢個教育嘅嗰啲五托啊，五托班係最多㗎，因為咧我哋再行翻前少少咧就係我哋嘅9年制嘅呢個學校啦，仲係實驗學校嚟㗎，所以咧個資質係比較好嘅。好多家長咧就送個細路仔喺度讀書啦，亦都比較方便。行翻過嚟啦，幾分鐘，9年制嘅呢度就喺度啦。嗱，西區第3實驗學校9年制嘅。咁有個後門咧，行喺嗰度出嚟嘅。我哋要影嘅樓檔咧，就喺度啦，31棟中間嗰棟。